除夕快樂，好快就過咗2025年啦。孤陋寡聞去食綠茶，唔係飲綠茶，係食綠茶餐廳。話說開咗咁耐，今次係第一次食，真係大鄉里出醒。開頭唔講唔知，以為綠茶餐廳好出名嗰個麵包淨係食甜品嘅，但係原來有好多嘢食㗎。唔使打卡，仲有禮物送，攞咗個公仔鎖匙。今次去依間正係羅湖東門，唔使走好遠，一過咗關搭2個地鐵站就到啦。之前喺香港都見過依間餐廳，喺銅鑼灣見過，價錢好貴，但係上到嚟深圳呢，就價錢便宜啲，親民啲，可以接受啲，咁我哋又可以食多啲。最後我哋4個人喺美團度嗌咗個唔知6個人嘅餐，哇，豐富。美食當前唔客氣啦，都唔記得咗咩餸打咩餸。呢一個蝦好食，必點啊！大家一定要試下。聽聞呢個豆腐煲都係好出名嘅。我呢啲食肉獸嘅一定係覺得隻雞係最精彩、最好味啦。仲有條魚都係好出色嘅，唔錯。呢個套餐底有齊晒呢間餐廳最出色嘅菜式，包括呢一個雪糕麵包。我諗最出名應該都係呢個雪糕麵包。最後連包皮都唔放過。去得東門梗係唔少得按摩揼骨啦。今日去咗檸檬街，朋友介紹呢一間。不過查實按摩就唔係我杯茶，咁呢，按得好唔好呢？大家試過先知。最後去咗金剛華，又係食啊！今晚揀咗依間江南菜，貴滿龍，因為朋友話想食豆腐，仲要係臭嗰隻。深圳啲餐廳真係好大好靚，每一間都有驚喜。每次食完飯見到啲餸都好靚，影完相呢，最後都係唔記得咗嗰碟餸係咩嚟嘅。國內食飯有個好處，佢哋有個美團，有好多團餐，啱晒我哋呢啲抉擇困難症。你俾我叫呢，我就全個餐單都可以叫晒返嚟。咁呢，佢就會幫我哋安排晒最精彩嘅菜式。朋友最愛嘅臭豆腐到啦！
真係好臭。今晚又係食蝦，晏晝食完蝦，今晚又食蝦。當然唔少得江南菜嘅魚啦。呢間餐廳好，仲有瓜子食，好有江南味道，大家又嚟試下啦〜